堂兄妹啱啱就喺九展舉行咗一個音樂會，今次堂妹好犀利啊，專登苦練咗吉他自彈自唱表演咗首歌，佢都花咗2-3個月時間去練噶，練得咁辛苦，咁你男朋友阿 Dominic 有冇聽過啊？好多朋友都聽過啦，男朋友好多朋友都聽過啦，真係。聽咗未？我真係。次次問親你男朋友啲嘢，你硬係就唔肯正面回答嘅，咁你啲朋友又覺得你彈成點啊？啲朋友啊，覺得咁簡單，你揾啲難啲嘅先表演啦，咁樣咯。即係男友話你簡單。唔係，即係朋友啊，我簡單。自己都係朋友啦，嗰個。係啦，大家都係朋友。講講下堂妹咧，就想轉移視線，費事我哋繼續問佢男朋友啲嘢，突然間就大爆我堂兄講電話好 sweet 喎。跟住堂兄就梗係唔會放過佢啦。聽聞堂妹你啲 SMS 都好 sweet 嘅喎。我好多朋友 send 俾我鼓勵短信都好 sweet 噶。究竟你男朋友係咪改咗名叫做好多朋友啫？即係我哋要用你嘅男朋友叫好多朋友啦，係咪？好多朋友，好啊，呢個聽我中意啊。